以前影相咧我就唔用腳架嘅，因為中意去到邊就用啲乜嘢拎個相機就影，甚至拎啲電話添嘅。咁最近咧好多金主就揾我要影啲足，咁佢咧就成日要我自拍，咁因為要見到我個樣啊。但係我又唔係咁好意思，下下叫個 friend 出嚟幫我影一張相，跟住又叫佢翻屋企，咁所以就要用腳架啦。咁以前對腳架咧就冇乜特別要求嘅，我就覺得棟到喺度影到相咁咪得咯。但係用落咧就發覺都可以爭好遠喎，一支好痛一支普通嘅腳架。最近咧我終於得到一支我成日都好想要嘅碳纖腳架啦。今日就同大家一齊研究一下呢支碳纖腳架有咩咁特別咧。相信好多中意影相嘅朋友都見到呢個牌子，都唔使我介紹啦。Manfrotto 一個好出名嘅意大利嘅腳架牌子。首先我一拎到翻嚟，第一個感覺就係真係輕巧好多，同我之前嗰個我喺鴨寮街買嗰啲啦，即係我哋祖國嗰啲牌子啦，佢嗰時聲稱都已經係好輕巧噶啦。但係當我有咗呢一支之後咧，就發覺嗰支就真係可以爭好遠，嗰支係要重添啦。咁呢度咧，成支腳架只係1.25公斤嘅啫。成支腳架最高嘅高度咧係可以伸至到150 cm 嘅，再加埋中間呢一個可以拉出嚟，你可以去到 eye view， 可以大家做個參考。我就173 cm， 呢一支架動到最高嗰陣時咧，啱啱去到我 eye view 嘅 level， 即係話我就咁企喺度就可以有個相機喺我面前可以影嘢。如果去唔到嗰時候，我淨係要坐低個人啊，如果踎低啊咁烏低咁樣影，呢個冇可能噶嘛。所以 eye level 又好緊要。咁呢個腳架做到啦，摺埋嗰時咧只係41 cm 嘅啫。咁拎出街其實都幾輕巧嘅，我自己覺得。調校個長度啦，其實好方便嘅，一擰跟住即刻可以 extend 晒出嚟，咁就搞掂啦。收嗰時都係啦，一嘢擰晒3個，咁就搞掂啦。擰嗰陣咧，你唔需要擰到好多嘅喎。其實擰到90度左右咧，佢就已經可以完全鬆咗出嚟嘅啦。對我嚟講，我覺得好重要呢個，因為成個過程都好夠快，同埋你見到成支腳架咧係唔會四尖八角突晒啲嘢出嚟嘅。你見到呢個 knob 純粹一個好圓咕碌、好圓滑嘅一個 knob。咁譬如收埋喺個背囊嗰時咧，你就唔會有啲喺度勾住個背囊啊，或者出去嗰時又驚啲嘢勾到其他啲嘢側邊啊，勾到人哋嗰啲咁樣。咁呢個收藏就非常方便。成個設計都好 smooth 嘅，可能去到郊外啊，你有個石頭喺度頂住，但係你又想晾住喺呢度影嗰時咧，咁呢個設計就好簡單啦。校呢3隻腳個角度咧係可以獨立調校嘅。咁我需要調校嗰時好簡單嘅啫，只要將隻腳向內縮一縮，跟住咧我哋 hold 住呢個 lock， 咁你就可以自由調校噶啦。好啦，當你校到啱嗰時，你聽到啪一聲，跟住咧就向上推一推，咁跟住咧呢隻腳就可以校成你想要嘅角度啦。腳架呢個位咧係一個 easy link 嘅，你只要擰開個蓋，咁咧你就可以再駁一啲 extension 嘅嘢，例如啊呢度你可以駁一個咪架。有時你拍片，如果個機頂你已經擺咗個 mon 啊或者燈，佢要駁咪你就冇位擺啦。呢個時候咧你就可以將個咪駁落呢度，跟住面向翻你要收音嘅地方，咁就可以咁樣用啦。亦都可以將呢個背囊掛住喺度。咁即係除咗係方便你個背囊唔使擺喺地下之外咧，其實就係加重呢個重量，咁令到佢更加穩陣嚇。咁遇到啲大風吹啊，都唔會突然間話可能吹到佢搖搖欲墜啊。咁成個腳架令我最滿意、最開心咧，就係呢個波 head 呢個雲台。呢個波 head 雖然係好輕巧、好細小，但係佢最高個承重係可以去到8 kg。咁我試過而家呢部機咧，呢個係比較舊嘅單反相機嚟嘅，咁啊機身比較重啦。但係即使我譬如擺到佢差唔多垂直落去呢個角度，跟住我一擰，其實佢已經 lock 得好緊嘅。因為我上一個買嘅腳架，佢呢個雲台咧擰到好實嗰時咧，佢都會慢慢咁垂咗落去嘅，就係因為 lock 得唔夠緊。咁但係呢個波咧就設計得好好嘅，一 lock 完之後就非常之實淨嘅。所以即使可能有時我哋要影俯視啊，或者而家我哋好興打直影片噶嘛，我哋咁樣一擰完之後一 lock。咁我哋就可以影直到啦，無論影打直嘅相或者拍 Instagram Story 啊、Instagram Reel 啊，都好有用。除咗呢個大 lock 之外咧，我哋做一個好細嘅 lock 嘅。呢個 lock 我嚟做咩咧？如果我 lock 緊少少嘅話，咁即使我大 lock 扭到鬆晒都好，我每次喐咧都只係喐少少，咁就可以方便我哋做一個微調啦嚇。因為有時我哋相機只係想喐少少，咁就可以做到呢個效果啦。裝相機上去嗰時咧，個步驟都好簡單嘅啫。我哋首先第一步咧就
一隻手指將呢個掣掹落嚟，另外一隻手指將個掣撥到去盡頭，然後咧頭先掹落去個手指咧就可以放鬆，然後將呢個相機放上去，將向住個 mon 嗰邊咧斜斜地向後挨，然後成個放落去，跟聽到咔一聲，咁就已經搞掂啦。好啦，調轉頭到拆緊時咧，亦都好簡單。我哋一隻手拎住相機啦，然後另外一隻手指將呢個掣掹落嚟，另外一隻手指將佢撥，咁樣咧就可以掹個相機出嚟啦。呢個腳架咧仲做到一個幾特別嘅功能嘅。如果有時我哋相機想擺到好低嘅角度咁樣去影嘅話咧，我哋可以將呢支竿掹出嚟，調轉頭，將個波靴咧擺喺呢度，咁成個相機倒轉嘅話咧，咁就可以影到一啲好低嘅角度啦。除咗向好低嘅角度之外咧，我哋亦都可以俯拍啦。咁點先可以做到咧？好簡單嘅啫。呢度腳架中間呢支竿咧，最低呢度有個膠落嘅，只要我掹佢出嚟，好，然後咧我將佢呢度扭鬆佢，咁咧就可以成支掹出嚟啦。掹咗出嚟之後咧，我哋可以調轉咁裝翻上去，裝上去之後扭翻實佢，我哋擺翻呢個膠落上去，咁就搞掂啦。咁就可以影一啲好低嘅角度同埋俯拍啦。整體嚟講咧，呢支腳架設計係好輕巧，但係佢可以令到個相機 lock 得好緊嘅，絕對係適合大家無論影相又好拍片又好嘅需要。如果大家想買嘅話，記得 click 落下面嗰條 link 嗰度啦。今日講到咁多先，下次有好嘢就同大家分享。